喺某啲情況下，你嘅另一半過咗身，但係你都有機會1蚊都分唔到喎，點解呢？有時我會遇到啲咁嘅情況嘅，死者在生嗰陣時同佢老婆出雙入對啦，大家都認定佢哋係夫妻嚟嘅，但係到個男方死咗之後咧，先發覺原來佢哋根本從來都未結過婚。咁唔單止咁嘅情況喎，原來個男方咧之前已經係結咗婚，有個太太，仲有仔女，只不過咧從來冇搞到離婚手續。喺咁嘅情況下，因為男方佢都有若干嘅財產啊，咁佢嘅財產會點樣分配呢？嗱，如果有遺囑嘅話，咁當然咧就跟男方嘅遺囑去處理就最簡單啦。但係好不幸咧，如果呢個男人係冇立法遺囑嘅話，如果佢同嗰個原配係仲有其他仔女嘅話咧，咁呢個第一個老婆或者原配同佢啲仔女咧，其實就真係會攞晒死者絕大部分嘅財產啦。咁聽起嚟咧，其實就好似好唔公平咁樣，因為咧男方同佢原本個妻子咧已經分開咗好多年㗎啦，而同呢個新嘅我哋叫做女朋友啦，亦都出雙入對，個個都視之為佢哋夫妻，已經行咗好耐嘅啦。咁呢個新嘅太太啦，或者呢個女朋友咧，係咪1毫子都攞唔到咧？咁樣咁其實咧，根據香港法例第481章啦，嗰個名咧叫做財產承繼供養遺屬及受養人條例咧，咁樣咧呢個女朋友咧，或者可以咧根據呢個頭先所講481章嘅條例咧，向呢個遺產咧申請一部分嘅財產嘅。咁至於申唔申請到咧，都有若干嘅條件㗎。嗰個法例咧規定咧就個申請一定要喺遺產承辦出咗之後半年內就去作出申請啦，同埋亦都要規定咧就係死者之前咧係有證據顯示供養緊呢個申請人嘅，即係供養緊呢個女朋友嘅。咁如果呢個女朋友之前真係受緊呢個死者嘅供養啊，咁都有啲機會可以作出申請嘅。咁至於詳細情況咧，就應該揾律師咧作出進一步嘅諮詢啦，因為呢個法例牽涉嘅嘢咧都可以幾複雜嘅。